喂，testing。唉，終於到我頭啦！加 Rico。好，又可以睇到經典組合啦 ，Hanson、Rico。喂，你哋個名係咩話？隊名係好似係唔知乜嘢 EX 改啊。EX 咯，總之佢哋係一個 EX 咯。應該係 EX 咯，唔使理㗎，前面嗰啲唔重要。重要嘅係 EX， 係啊。都話係因為太早打個波啦。開波啦，唔好嘈啊！我哋揀先，你哋開先啦。嚇，廣播係點㗎？嚇，同埋係咪真係錄到把聲㗎？唉，冇嘢好講㗎啦。哦，GG。好，有進步。掂到今次掂到啊你。哇！好。我未得。好啦。喂。唉，我仲冇嘢好講嘅，屌！哇！好嘔心啊！開波真係，好唔中意呢個 meta 啊！喂，波車！Thank you, Alex。唔該。Hanson 手 open，OK， 第二球炒埋。一陣先。有啲人呢就中意第二球 put on， 有啲人呢就會第二球衝嘅。咁呢，錯隊友。通常開波叻嘅呢都會第二球就衝埋佢嘅。如果手感到嘅話。應該得一邊嘅啫，右手又開你右邊。OK， 果然接得好差。哦，竟然冇話係一個進步。睇到 Rico 非常之緊張啊！哇，佢都接得好差，佢會唔會話 Rico 呢？幾好，冇話啫 Rico。好 get 到 Rico 開，越嚟越緊張啦！我唔覺得佢會開到。開左手 ，OK， 果然係炒咗㗎。喂，仲有個波咧？你執啊 ，Hanson。唔係啊。哇，好好玩啊！講波。真係放咗手啊你！好，以佢咁緊張呢，地球應該放個短嘅，以免就失誤俾人鬧。咩話？都幾大膽，所以佢失誤啦。點解冇人放短嘅第二球？係咪黐線嘅你哋 ？OK， 一個 open， 誒，哇，好差啊！真係接得。大家可以留意下 Anson 黑色衫 Anson， 佢舉一隻右手通常都係 pull 噶啦，甚少見到 push。就算 open 咧，都係一個比較窄角度嘅 open。好，跟住而家白色衫開波呢個 Alex 啊，佢開 cut serve 左右手好大幅度嘅。變相會易啲跟，但係佢如果開到落個網度呢，個 range 會
好廣好廣。誒識啊。OK， 球我穩嘅，set 得好 off， 所以俾人守到，都 set 得好，玩完。Anson 有個問題呢，就係、如果隊友 set off 咗啦，佢都係會攞到最低啦。但係 off 最穩陣嘅打法就係越高打就越穩陣。你唔好話 Q 唔 Q 到先，一定係最穩陣。你追求最低嘅話，就反而好易失誤，因為你好易 rim。但係應該我冇撳左右嘅，所以係一個。而家分數上應該 Anson 領先，應該唔多。嘥波地圈咯，分唔定嘥 ，sorry， 嘥哦嘥咁啫，撈啦。呢個係咩啊嘥波。？OK，嘢啊！係個 side pot， 應該係 Hanson 攞分，應該差唔多追和㗎啦。哇！後面有蛇鬼睇喎，觀眾睇唔睇到㗎？喂，係粉紅色衫。OK，good hit， 唔錯 set。哦 ，OK， 並哇好痛啊！個射龜射得唔錯。Good serve， 右手 power serve。cut 嚟講應該就唔算太多㗎啦，有但係唔算太多，主要係靠速度制勝。哦，7-4咩話？一直計錯分，原來中呢根3分。OK， 球穩陣嘅，擺得好高。呢啲咁高嘅 set 呢，其實好多時間俾你走去一個啱嘅位，但係你會見到佢哋兩個呢都係企定手啊，就冇拉距離啦，冇互相包圍啦。OK， 照舊一個 serve 啦，跟住唔要。應該如果約一係衝右邊，一係放短㗎啦。咁應該係放短啦。OK， 俾佢咁舒服接到 set 翻 on， 而又企 off 咗呢 I mean 防守我企得出得滯嘅話呢，你面對一個 on net set 基本上就投降㗎啦。你可以祈禱咯，祈禱睇下佢會唔會 roll up 啊，或者自己打失。好 Rico 嗰個 serve，nice try。哦，佢哋要，佢哋唔要。Thank you Anson。咩？佢停咗啊？我冇先，冇先。Thank you。好，用左手啦。今晚左手穩定過右手啊，佢係，但係都冇乜力。Thank you啊你。呢球我會話一半一半責任。Hanson 勾咗冇 call， 或者咁講 ，Hanson 其實有時間走入去幫手嘅。係啦，所以佢完全冇 mention 過呢個責任。但係 Rico 就一定守得唔好喎，啱先。nice swing， 好靚嗰個姿勢啊 ！Alex 嘅 serve 咧就左手同右手游，
我哋都有啲 player 係左右手都有嘅，即係左邊同右邊都有啦。咁但係 Alex 咧就係左邊嘅動作同右邊嘅動作基本上係一致嘅。OK， 放個短手，誒，OK， 今次企得夠入㗎啦，但係 touch 得唔靚。哦，呢個都係企得入手嘅代價啦，就係你可以 cover 得多啲 range 啦，但係你 touch 會相對，因為冇咁多反應時間嘅關係，所以相對地會差啲。Sacrifice 啦。Uh-oh。你唔使拉緊添屌！哇 ，good swing，拜拜。咁都有。咁都冇，咁都冇。嚇 ？call 什麼啊？Hinder。追到啦！你喺我前面，唔會追到啊！佢唔會追到嘅，但係你係 Hinder 咯，如果係。開到球，開到球，企度。嘥晒。97first 喎，真係。你一定係掛住睇隊友開波啊，唔記得走位啊。OK。謝謝你。咁 Alex 到底會唔會 keep 到個手感呢？右手、左手，哇係！我會話一個 foot fault 啊，去到都。不過唔緊要 ，Runner 暫時冇 observer 得係。OK， 有人即刻開翻個差唔多嘅俾人睇，都幾好嘅 ball ring。短，屌你冇黐線佬嘅，唔好意思啊，但係咧好有信心嘅一個 serve 啊，第二下衝啦，然之後開個 power serve 啦。喂，波車波車！可唔可以執到波先？交我第一球，係，我嚟啊！我嚟啊！交我第一球，佢應該係 second serve 炒咗，付出代價。都唔緊要啦，pick up 嚟啫。我諗佢一定係咁諗。哇，good serve！哇，好醜嘅一個 set。good set。有，嚟㗎嚟㗎！哇，盡顯身價。哇，好差嘅默契真係。追住你嚟打嘅波，好似磁石咁啊！向後生，追住嚟打。以笑遮醜啊！好尷尬啊！屌！嚇？做咩啊？呢個係攞分㗎嘛？OK。一九，係。啱啱我哋就走咗去個冇人。呢球要考驗啊！唔記得提大家，我哋應該兩隊呢場都係守緊 open form。open form 咧就會係開完波之後啦，係啦，佢哋兩個隊員手法就會喺佢哋喺個 hitter 嘅左右嘅。啱啊！你守得唔錯呢球，雖然就唔係因為守得好而攞分，但係守得唔錯。92。係92 first。好，即係輸緊3分啫。好。92 second。好 good serve。哇！我 reach 錯咗佢喺呢邊。接得係唔靚㗎啦，但係收個 setter 你要走啱地方。02 first service。
接得好差。OK， 勉強。OK， 應該要收到，應該要收到。你想 open 啊嘛，咁你前面唔應該係見到佢咯。我行緊來係啊，我知啊，跟住之後佢走咗出嚟嘅時候，你就因為你我覺得企位係冇問題啊，但 Hanson 而家 mention 嘅嘢係佢喺度嘅 Rico 嘅企位有問題。應該喺度啊嘛。OK， 我係覺得睇 set 睇得有啲慢啫，只係。上一個 step 啊，我哋本身個 insist 同個 open 嘅時候，你冇做過，你冇企喺 open 嗰位啊。但係你哋本身唔係呢樣。唔係啊，我同你啊，咁樣我同你。但係佢哋喺呢度嘛，根本咪就係唔應該。係咁嘅喎，唔係我覺得 pick up 係咁㗎，所以你應該係。即係你要 pick up 要練嘢要學嘢就係咁喎。Hanson 接。你接。OK。1300零啊，13零，唔係13哇！冇再講嘢啦，你都係。Oh my god！ Good serve，good serve。主要係好勁啊，動力。OK， 左手冇咁有術。會唔會再衝多球咧 ？OK， 防我短嘅，踢得唔錯。On net。呢個就係 Alex 開完波應該向左邊走，咁先係一個 open form。但係佢開完波就向前走啦，所以就唔係一個180度對住 Anson。咁 Rico 都睇到個位啦，好靚咁樣打一個反手嘅 pull。好，睇翻 Hanson 呢球，應該衝多球㗎啦，傻仔啊！唔係，即係 good try。啱啱咧，你講個走咧係你想做個 touch 嗰陣時個走啊嘛，係咪？你想走翻出嚟啊嘛，講緊。如果你唱歌啊，呢個嘅喺個領度。跟住之後，我講你上你做 open 嘅時候，因為 Anson 喺度，但係你企咗喺呢度，咁就唔係企喺呢度。永遠都在對白。跟住之後，咁係咪帶到㗎嘛？你知道啦。我哋冇對啊，就係。係啊，我就係講緊呢樣嘢。但係你喺嗰度喎。幾多啊？喺呢度啊。但係佢哋係咪呢度？哦，完咗我哋基本行㗎嘛，我哋唔使理佢邊兩個，我哋基本行。係咁，佢哋係咪喺呢度先？咁 Hita 嗰度啊 Anson 喎，Anson 喺呢度喎。唔係 set 之前定之後啊 set 之前喺呢度啊。set 之前喺度係啊。 set 之前我喺度啊嘛。兩個都喺度啊，我就等我先同你講呢樣嘢啫嘛，跟住之後你咪要走翻出嚟啦，因為你本身企個屋頭位，你反而要走翻出嚟啦。好明機平 set 之前嘛。